裝修連家私訂製，安裝完今日入伙。咦？呢一度係個廳，廳入嚟有個獅子櫃，啲電掣開咯。之後呢個獅子櫃，燈槽、護牆板都要細射燈，之後裝咗兩隻好大嘅燈。今日入伙啦，之後去到呢一邊，廚房呢度擺洗衣機啦，上邊焗爐、吊櫃、煮食爐。之後去到呢度，浴室係做咗個 PD 門。喺屋企啊！而家即時嚟咗，咪影下相咯。我哋落埋啲衫入嚟呢度咧，做咗一個鑽石型嘅浴屏。咦，今日打開嘅，之後包管啦，之後去到呢一度7字形嘅四櫃、吊櫃、智能鏡櫃。咁呢一度做翻個圓弧嘅，呢度可以擺10桶啦。之後廳呢一度啦，間咗間房玻璃嘅。之後呢度電視櫃兩邊係玻璃飾物櫃。之後呢邊呢都係做翻個圓弧位嘅燈帶，玻璃間房嘅，隔離有個飾物櫃，玻璃一度，一級地台嘅呢度，上邊都係燈嚟㗎啦。之後床尾櫃，上邊盞燈好靚啊，冰冰。好，就嚟到阿女間房，之後去到阿女間房，阿女呢一個書台延伸過去，有個儲物櫃，呢度有洞洞板啊，妹妹好中意啊個洞洞板，好多獎杯啊、獎牌啊。然之後隔籬咧有個大大嘅衣櫃，粉紅色嘅，上邊油漆係整翻個綠色，咁係碌架床嚟嘅。咁碌架床呢度整到樓梯櫃啦，上邊盞燈，呢隻色咧妹妹都好中意啊。今日入伙啦！